Hello，大家好，歡迎收睇我嘅頻道，我係陳俊啊。咁今期咧同大家講講中山嘅公寓咧係可唔可以買嘅？咁我可以好肯定咁同大家講咧，中山嘅公寓一定係唔值得買嘅嚇，特別係投資。咁如果你有閒錢冇地方用咧，你可以選擇去旅行啦，起碼咧係開心翻自己嘅。咁因為咧我之前咧喺廣州從業咗一個3年嘅企業助貸啊，咁係有幾年嘅一個用房經驗嘅。咁之前咧，好多客戶攞啲公寓咧嚟揾我幫佢去銀行嗰度咧做貸款啦。咁銀行咧只能夠俾呢個價值嘅40%，係啦。咁公寓嘅樓齡咧只有40年啊嘛。咁隨住佢嘅樓齡咧越嚟越長，好多銀行咧係唔接受呢個公寓抵押嘅。咁所以大家覺得咧咁樣嘅公寓咧係負資產咧定係增值資產啦？咁所以我就從呢個價值嘅角度咧嚟同大家講講。咁發展商同埋一啲經紀咧，通常都會將呢個公寓咧包裝成一個投資理財嘅產品啦。咁即係用一啲湯臣一品啊，或者係深圳灣1號啊咁嘅一啲超級豪宅咧，嚟同中山某啲公寓做對比嘅。咁即係混合呢個概念啦，反向包裝嘅。咁打造一個咧投資回報率咧好高嘅產品咧，嚟氹你落搭啦。咁對於我個人嚟講咧，中山係所有公寓咧係冇價值嘅，係啦。咁就算咧係得罪所有人咧，我都係咁講。首先咧位置啦，咁深圳灣1號咧喺邊度係嘛？人哋咧喺深圳南山區喎，對面就係香港，配套咧就更加之唔使講啦。咁如果將深圳灣搬過嚟我哋中山呢度，各位街坊，你覺得佢仲值唔值幾十萬一方咧？係嘛？咁我哋可以用好簡單嘅辦法咧，可以知道嘅。你嘅公寓咧值唔值錢咧，就睇銀行嗰度認唔認可你嘅公寓啦。咁我中山呢度嘅公寓咧，攞去銀行做一個抵押貸款啦，即係配套設施咧好完美，銀行咧只能夠俾評估價嘅40%，因為銀行咧係唔睇你嘅所有啲配套嘅。咁即係代表咧，公寓喺銀行嗰度咧嘅金融屬性本身就超級低㗎啦。咁除非學你話齋啦，你買嘅係深圳灣1號，銀行咧多錢都俾你，係咪？但係咧，我依家講嘅係中山喎。咁例如南區嘅中澳濱河灣啦，咁目前買緊嘅星匯產品係啦，咁佢配套咧非常好喎，自帶20萬平方嘅一個商業天虹廣場咧就係佢自己嘅。咁附近咧仲有好多大細嘅寫字樓啦。咁仲有就係咧東區嘅荔枝公館，宣稱咧係中山嘅 CBD 啦，樓下咧就係 Coco City。咁又話對標翻深圳灣1號同埋咧湯臣一品嘅。咁各位街坊聽到呢兩個公寓咧，就會覺得嗱呢個樓盤得喎，配套成熟喎，又話係 CBD 位置，又話對標翻深圳灣1號啦，肯定係有投資價值嘅，一定係買佢啦，係嘛？咁等你買咗之後咧，想甩手啊，都係冇人要嘅喎。咁而家租金咧咁平啦，都唔知要幾個10年咧先可以收翻呢個本金翻嚟嘅。所以咧一定唔好相信某啲經紀承諾嘅一啲未來價值啊，去買啲無謂嘅垃圾資產啦。係啦，咁大部分街坊咧都會問嘅，咁我養老啊，可唔可以買翻個幾十萬嘅一個筍盤公寓單位咧？嗱，咁首先你哋咧要知道呢個公寓嘅缺點係乜嘢，係嘛？目前市面上咧買緊嘅都係 loft 公寓比較多嘅，分上下2層，一樓咧係客廳、廚房同埋咧廁所嘅，咁2樓先係休息區啦。咁仲有啲就係2樓都冇廁所嘅喎，每次上廁所都要落翻1樓嘅。咁佢本身公寓嘅面積又比較細啊嘛，樓梯嘅角度又好斜。咁對於上咗年紀嘅長輩嚟講咧，就唔係好安全嘅，而且咧又冇住宅嘅配套喎，又冇公園啦，冇綠化啦，又想散步都冇地方行啦。咁再加上人多口雜，住公寓咧大多數都係附近嘅打工後生仔比較多嘅。咁後生仔就話冇所謂啦，係嘛？咁公寓淨係適合一個短期居住嘅。咁如果考慮市中心咧，想要成熟啲嘅配套，
一個月過嚟住幾日嘅話咧，我都係建議你直接住翻酒店，想住邊度咧就住邊度啦。咁如果打算養老啦、長期住啦，咁就唔好考慮呢個公寓啦。我都係建議你買翻洋樓嘅，就好似我前面講嘅中澳濱河灣啦，大部分都係附近上班嘅後生仔喺度住，人群嘅流動性咧係比較大嘅，30幾層嘅一個超高樓層啦，每層樓咧幾十戶人，有啲單獨一棟咧得個幾部 lift 喎，2、3部 lift 喎，人多人雜啦，咁坐電梯都要排長龍噶啦。咁有啲街坊就中意一啲自然環境啦，想揾啲30零40零萬嘅一個筍盤嚟養老。咁咧華發觀山水咧係唔錯嘅選擇啦。咁佢嘅園林綠化咧係做得比較好嘅，仲有就係自然嘅一個山景，而且係現樓即買即收樓啦，就唔使驚佢會爛尾啦。咁佢咁平都係有原因嘅喎，缺點就係目前咧配套咧係唔成熟嘅，冇一啲大型嘅商超啦，同埋冇大型嘅醫院，可以話咧係屬於郊區嚟㗎啦。咁住喺呢度比較安靜啦，亦都受到我哋好多香港街坊嘅青睞嘅。咁長住絕對咧會比公寓住得更加之舒適啦。咁結尾咧就同大家講翻啦，一線城市同二線城市嘅價值係唔同嘅，唔好因為一線城市嘅某啲案例係嘛，就買咗二線城市嘅一啲垃圾資產啦。咁今期咧就同大家分享咁多，鍾意我嘅頻道咧就可以點個訂閱。下期咧會同大家繼續分享更加多嘅避坑指南啦，同埋咧目前最新嘅一啲買樓騙局。咁我哋下期再見咯喎，拜拜。